今次安樂窩會帶 Gloria 參觀一個3房單位，實用面積900平方尺。屋主想有巨宅嘅感覺，設計師就從簡約主義落手，希望全間屋每個位置望落去感覺都大啲。即刻睇下變到有幾大先。好耐冇嚟嗰個咁大嘅單位喎，同埋咧一睇落去咧呢個單位非常之簡約啦，而且咧個空間感好大，而且呢一邊咧就有大排嘅儲物櫃咁嘅喎。係啊，冇錯，入邊呢度咧係俾屋主佢哋咧有好大嘅儲物空間嘅，將咧飯廳同埋客廳咧連成一條直線，成個空間感咧就冇咁局促，空間感大啲啦。咁呢間屋除咗好多儲物空間之外啦，我見到都有好多木嘅元素嘅喎，好似台腳啦、凳腳啦，甚至係地板。呢個地板就好得意嘅喎，佢唔係好似我哋平時咁一條一條砌嘅，係45度砌嘅喎。係啊，冇錯啊。雖然咁樣砌咧會可能浪費用多少少地板嘅材料，但係咧因為屋主中意全屋嘅白色啦，咁我哋想喺白色嘅元素入邊咧加翻少少線條感俾佢，所以就做咗呢個斜條45度角嘅地板俾佢啦。呢一間屋咧真係好簡約喎，但係點解一條吊燈咧都冇嘅？係咁嘅 Gloria， 因為咧呢度呢個單位樓底唔算好高，咁咧所以屋主就選用咗一啲盒仔燈同埋燈槽去做翻個燈光嘅效果嘅。咁咧如果夜晚嘅時候咧開住呢個盒仔燈加埋呢個燈槽咧，又有氣氛，簡單得嚟咧又有層次嘅。Gloria， 你係中唔中意呢種簡約嘅設計咧？我本人嚟講咧就好中意呢啲咁簡約嘅設計，但係咧我啱啱一入到嚟屋咧，我就覺得好似冇一個焦點喺度。如果我屋企嗰埲牆咧可以加一個顏色牆咧，咁望落去咧就好似有個焦點喺度，又或者加一盞好大嘅水晶燈，咁就 perfect。近年咧都非常之流行極度簡約主義嘅，咁咧主要極度簡約主義咧就係剔除晒多餘嘅顏色啦、元素啦、形狀，令到咧屋主唔會俾其他顏色去分散注意力嘅。就好似呢個單位咁啦，我哋用上白素色做佢嘅牆身啦、櫃身，令到望落咧空間感大增，令到咧成間屋望落咧有一種大屋嘅感覺。呢個廚房咧用咗我最中意嘅灰色同埋白色做主調喎，同埋咧呢度嘅空間感好大啊！你睇下呢邊，我可以一路煮嘢食，煮完嘢食之後轉個身洗碗，幾方便啊！其實廚房嘅佈局好緊要㗎嘛，咁設計嘅時候點樣去規劃咧？首先咧，我哋一定會同客戶啦，同我哋屋主咧慢慢溝通嘅，咁就配合翻佢嘅需要。呢一個屋主咧就好注重煮嘢食嘅，所以佢會準備咗一個電磁爐啦、煤氣爐、嵌入式嘅蒸焗爐。另外咧，而家好多新式嘅廚房櫥櫃咧，我哋都會為佢哋預備一啲新式啲嘅五金用品，好似呢個咁樣啦，係啦，開咗嘅時候咧就唔會驚佢頂頭啦。Gloria， 你平時會唔會煮嘢食咧？我平時午餐就會屋企自己煮嘅，因為咧我晏起身啊，咁我就中意慢慢煮嘢食，之後慢慢着衫，之後就咁樣好悠閒咁樣出街。大件事啦！呢度咧係冇廁所同埋冇主人房嘅，冇睡房嘅。喺呢度啊！哇！點解望落去咁闊嘅？係啦，嗱，你望下呢度呢個位咧，原本咧其實係一個儲物房嚟嘅，咁咧大概去到呢個位置，咁但係而家咧拆咗儲物房道牆啦，然後咧就褪咗入嚟，你睇下入邊就有個儲物房啦，令到成個走廊都闊落咗好多㗎，入去啦。唔得，呢度 full 晒啦嘛！我呢啲 VIP 梗係住主人房噶啦。單位有2間睡房，細房以實用為主，床同埋櫃都索上白色嘅橡木，感覺簡潔啊！設計師喺儲物方面都用盡地方，床尾加咗上鐵式儲物櫃，設計同書台高度一樣，拉成水平，令整體感覺一致。我平時咧就會中意瞓喺度睇電視喎，咁我夢想嘅主人房咧就好想要一部好大嘅電視咧，就同我張床一樣咁大，咁咧我就可以瞓喺度睇電影啦。個感覺上咧個電影就好似包住咗我咁樣。呢個牆咧都係用咗灰色同白色做主調喎，個燈咧同個廳都一樣，都係咁簡單。但係咧我發覺咗咧個床底識發光嘅。其實因為咁嘅屋主咧，我哋幫佢準備咗一個大嘅衣櫃喺床尾嗰度，咁咧可能會有少少重嘅感覺啊。我哋咧就幫佢做咗一個床底嘅滲光，令到張床有少少圓滑嘅感覺。夜晚開住嘅時候咧，都格外有情調添。
咁點解呢個櫃要擺喺個床尾度嘅？平時啲人都係擺喺個牆邊噶嘛。哦，係啊，因為咧屋主咧想將床咁樣擺喺呢度，咁咧但係如果咁樣擺之後咧，床尾就會對住個廁所咯喎，風水關係咧，我哋就幫佢做咗個大嘅衣櫃。Gloria，你信唔信風水嘅咧？你屋企有冇擺風水陣咧？我中意風水，但係我唔迷信嘅，即係我唔會平時叫風水師上嚟睇下我個床位應該擺邊會旺啦。但係咧，我屋企就擺咗一盆發財樹，可以吹下旺咩？咁你咪好有錢啊！借貼俾我，你對住佢，對住佢。我非常之欣賞呢個就係個電視櫃啦。嗱，佢有黑白兩種顏色啦，一個好好嘅對比啦。最靚咧就係佢下面一個擺電器嘅地方，有唔同嘅形狀，望落去好有立體感啊！冇錯啊，希莉。呢個電視櫃咧，雖然係望落係我哋做咗白素色啦，但我哋喺電視嘅背後咧做咗個少少嘅 feature rock，做翻個深色俾佢。而另外咧，下邊嘅音響設施咧，我哋用咗不規則嘅形狀，望落咧簡單得嚟，有翻少線條尾。我見到呢一間屋咧，啲冷氣機全部收埋晒，得翻啲冷氣槽咧，咁會冇咁涼噶。同埋咧喺維修同埋清潔方面咧，會好麻煩噶。係啊，如果咧我哋要做一啲分體冷氣咧，前面有百葉嘅時候咧，我哋要慢慢好好咁去計算佢同百葉之間嘅距離啦，佢嘅高度，咁咧可以令到冷氣嘅效能咧唔會俾佢影響到，而且咧要維修嘅時候咧，我哋喺中間留一啲螺絲嘅生口，等佢咧將來要換冷氣嘅時候都方便啲。我發現到咧，只要打開呢度趟門咧，成個客廳就會變得更加大啦。係啊，冇錯啊！我哋特登咧幫屋主設計咗呢個趟接門，將呢個出面咁靚嘅山景帶晒入屋。咁成個裝修費幾錢咧？呢個裝修費咧工程大概就80萬到，但係就未包物料同埋電器嘅。Gloria，你就話好中意呢個簡約嘅設計啦。咁你第日屋企裝修嘅時候，你會參考邊個地方咧？我中意呢個特色牆啊，因為咧其實佢除咗牆之外咧，隱藏咗好多櫃桶啦，連條走廊咧都隱藏埋嘅喎，令到個地方咧望到佢好大同埋好乾淨。我諗咧我遲啲都會採用呢個 concept 嘅。